哈利路亞，感謝讚美主。今日係4月27號，我哋有福噶，因為7日第一日可以翻到耶穌嘅腳前，聆聽佢俾我哋嘅話語，係我哋自己選擇咗上好嘅福分。今日喺猶大書係第20節同21節，因為猶大書只係1章嘅啫。今日猶大就係耶穌嘅弟弟，耶穌嘅親弟弟，就我相信因為點解佢會寫得到？佢話我哋要喺親愛嘅弟兄啊，你們卻要在至聖的真道上造就自己，在靈裡禱告，保守自己，常在神的愛中，仰望我們主耶穌基督的憐憫，直到永生。點解會提醒我哋叫我哋喺真道上造就自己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嘅始祖亞當違背咗真理啊！喺真道上失去咗自己啊！佢離開咗神俾佢嗰個真道，所以全世界人都臥喺惡者嘅手度，活喺罪惡嘅裏邊，活喺人意情意血氣嘅裏邊，失去咗神俾我哋生命嗰個光。所以喺約翰福音第1章講到度，話俾我哋知道，太初有道，道與神同在，道就是神。這道太初與神同在，道就係神個話，萬物都是藉着他做的，凡被造的沒有一樣不是借着他做的。換我所講，沒有一樣我同你所見到嘅係不借着神個話去做嘅。但係佢又繼續講，生命在他裏頭，這生命就係人個光。佢換個說話嚟講，就係因為我哋拒絕咗神個話，我哋失去咗生命個光。我哋嘅始祖帶我哋進入去黑暗，進入死亡，所以人而家都要一死，死後有審判。因為罪個工價就係死，但係感謝耶穌，耶穌係道成肉身，耶穌係天上嚟到地上，願意藉用聖靈暗庇瑪利亞道成肉身喺嘅地上，活喺嘅地上，代替罪人死喺十字架。今個4月就係耶穌從死裏復活，代替罪人死，從死裏復活，證實咗佢係神。佢要賜俾我哋真理嘅聖靈住喺你同我個裏邊。但係佢又提醒我哋，佢話咩呢？佢話佢凡接待佢嘅就係信他名的人，佢就賜俾我哋權柄作神嘅兒女。這等人不是從血氣生，不是從情慾生，不是從人意生，乃是從神生嘅。神點樣生我哋啊？用道生我哋，用佢個話生我哋。所以活喺神個話語嘅人要拒絕人意情意血氣，因為人意情意血氣係抵擋神嘅。就係我哋嘅始祖亞當，就係因為活喺人意情意血氣，抵擋嘅真道，所以猶大就提醒我哋啦。佢話你哋每個人都要喺至聖嘅真道上造就你自己啊，喺靈裏面禱告啊。點解？因為我哋本身就係靈，我哋有個魂住喺個身體個裏邊。如果我哋唔禱告，道喺我哋身上冇能力去活出佢個生命啊。我哋活喺罪惡個裏邊，活喺人意情意血氣個裏邊，習慣咗。我哋要走我哋自己嘅路啊，就離開咗神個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耶穌話我就係道路，我就係真理，我就是生命。離開咗耶穌，冇一個人可以到天父那裏去。所以離開咗神個道路，我哋又違背咗神啊。所以喺以賽亞書又話俾我知道，惡人啊離開自己嘅道路，不義嘅人啊離開自己嘅意念啊。因為神個道路非同我哋嘅道路，神嘅意念非同我嘅意念。咁神嘅道路係咩呢？神嘅道路係神嘅話，因為聖經話俾你知道，你嘅話就係我哋腳前嘅燈，路上嘅光啊。所以佢個話就係我哋嘅路，係我哋嘅方向。佢個真理就係我哋嘅方法。佢個生命有咗方向，有咗方法，我哋去行嘅時候，我哋去遵行嘅時候，我哋又有耶穌俾我哋呢個生命啦。呢個生命係永恆嘅生命，可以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嘅。所以道成肉身呢，耶穌話我住喺我哋嘅當中，充充滿滿有恩典有真理。喺11節、17節講到律法是藉用摩西傳嘅，但係恩典和真理係由耶穌基督來嘅。耶穌俾我哋恩典，恩典係白白俾我哋，但係真理呢？真理係耶穌嘅生命，我哋要捨己背十字架，跟耶穌要跟到底啊！我哋要拒絕人意情意血氣，我哋先可以得到道嗰個生命啊！所以今日你返到神嘅面前，我哋需要喺至聖嘅真道上造就我哋自己，喺靈裏邊禱告，因為聖靈要俾我哋能力幫助我哋，聖靈要教導我哋一切嘅事，提醒我哋神嘅話。
因為耶穌已經留下個平安俾我哋，個平安唔係世上個平安，係耶穌個平安。我哋裏邊外邊都有平安，因為耶穌個平安喺我哋個裏邊，真理嘅靈住喺我哋個裏邊，就係要帶我哋進入去佢個永生嘅裏邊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係有福嘅，唔係我哋先愛神，係神愛我哋，神揀選我哋，俾我哋成為神嘅兒女。但係而家你要選擇，你係咪活喺你道嘅生命個裏邊呢？或者你活喺人意情熱血氣嘅裏邊？呢個係你自己選擇啦。所以點解喺馬太福音25章耶穌話聰明嘅童女唔知有燈，佢要預備油啊？因為有一日耶穌嚟嘅時候，冇預備油嘅童女係入唔到去噶。耶穌話我唔認識你啊！所以而家係預備嘅時間，而家亦都係提醒嘅時間。而家道係提醒我哋，神嘅話提醒我哋，神用猶大提醒我哋，佢叫我哋喺至聖嘅真道上造就你自己啊！造就係要時間嘅，就好似陀 BB 有時間先可以生個出嚟嘅。神俾我哋好大嘅恩典。琴日我哋去老人院嘅時候，我哋係直用禱告，直用敬拜，直用傳福音，9個老人家受洗，搭最尾班車入去天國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唔係人可以做嘅，因為你去過老人院，你知道所有老人家你講乜嘢都唔會明白嘅。但係琴日好奇妙，直用禱告，直用敬拜，佢哋個個都明白，佢哋個個都話我要耶穌，佢要耶穌俾佢呢個生命同永生。弟兄姊妹，呢個唔係人做嘅，係冇聖靈嘅感動，冇一個人可以開口稱耶穌為主。但係神要用我哋要俾神去用呢。首先我哋要喺真道上造就自己，喺靈裏面禱告，我哋要保守自己常喺神嘅愛中，要仰望佢嘅憐憫直到永生，我先可以俾神用啊。神用我哋喺道嘅生命嘅裏邊，所以我哋一個有福嘅人係被神揀選嘅，被神去用嘅。我哋係天天以聖靈同工同行嘅人，聖靈而家住喺你同我個裏邊。你話我哋幾有福呢？但願呢個真理，呢個生命活喺你同我身上。今日有個姐妹同我講，佢話當我陀 BB 嘅時候，醫生話呢個 BB 唔得嘅，但係因為佢信咗耶穌，佢帶住個 BB 去受洗，佢被聖靈充滿。而家 BB 3歲，好精靈，好靚仔，亦都好聰明，天天敬拜神。弟兄姊妹，呢個生命就係耶穌講嘅道成肉身嗰個生命，唔係人俾你嘅，係耶穌俾我哋嘅。但願呢個生命臨到你同我身上，亦都臨到我哋嘅家中。我哋所遇見嘅人，我哋可以分享呢個復活嘅生命，係耶穌道成肉身嘅生命。因為耶穌已經復活啦，活喺佢話語嘅生命嘅裏邊。但願我同你都係成為佢個工作，佢個見證，佢個榮耀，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。讓我哋大家同心合意，興旺福音，高舉耶穌基督嘅名，等耶穌喺地上可以成就佢個工作同旨意。你話我哋幾有福呢？感謝主耶穌，今日我哋講到呢度，下星期見，神祝福大家。